早晨各位，今日係2025年12月28日。咁點解我今日會拍呢個視頻呢？我就啱啱咧，琴日咧喺哈爾濱旅遊完之後返香港，好多朋友都喺網上或者係同我查詢而家哈爾濱係幾多度啊？雪鄉幾多度啊？咁樣。同埋咧點樣去着衫呢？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索性拍個視頻。咁就如果有查詢嘅話咧，咁就可以直接或者留言俾我。咁我如果可以知得到嘅話咧，亦都會提供啲資料俾大家嚇。咁但係咧，我呢一個咧係我自己嘅親身體驗，唔係一定絕對100%係啱嘅。咁但係咧，亦都可以作一個參考嚇。咁我喺旅遊期間咧，由21號去到27號咧，喺哈爾濱同埋雪鄉嗰個溫度咧，由零下3度去到零下28度之間。咁當然啦，佢最凍嘅時間咧，大概係6點到7點。咁所以咧，我哋都盡量喺嗰段時間就唔出門啦。咁稍後佢個氣温咧都會有所提升，或者係咧冇咁凍嘅。咁但係咧就如果佢持續係下雪嘅話咧，就可能咧個温度咧就未必會提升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只係大家去參考，只係話咧我呢一個嗰個穿戴方法咧就可以抵受得零下22度嘅氣温嚇。咁我呢個係我嘅經驗，大家只係可以作為參考嘅啫。咁另外咧就係話我唔係為啲衫賣廣告，所以我盡量將所有嘅牌子咧係黏咗佢嗰個牌子嘅。咁大家如果有希望想買啊或者之類嘅話咧，自己可以去街上邊買，或者咧你留言俾我，我如果知道我都會提供俾大家。咁首先咧，我都最重要一個問題咧，就係去啲咁凍嘅地方咧，其實衫唔係話要十分之多，只係足夠已經可以㗎啦。因為咧當地嘅天氣咧係凍，但係一入到室內或者係咧打車搭地鐵嗰陣時咧，佢嗰個温度咧大概係零上，即係話咧一般嘅氣温咧係10幾度去到20度。咁有啲打車嗰啲咧就開到26度添嚇。咁所以咧你就要點樣去穿除呢一個範圍去作得調整啦嚇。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一般嘅經驗啦。嗱，咁首先咧我要由頭一路咧介紹落到去腳嘅穿着方法。其實咧最重要係叫密封方法，因為咧盡量咧就唔好將任何嘅皮膚或者係咧暴露喺外間嘅空氣，咁樣咧就會比較冷。如果你樣樣咧就已經包咗咧，露翻眼睛啊或者係咧眼部嘅位置咧，咁就會比較容易咧去抵抗嗰個嚴寒嘅嚇。咁首先我由頭嗰度開始簡介啦。咁首先咧，我就喺淘寶嗰度咧就買咗依啲咁嘅帽啦。咁佢咧就係連頭連頸嘅，咁咧佢亦都可以咧掹入咗室內咧，係當一個圍巾都可以嘅嚇。咁我裏邊咧就會戴一頂比較薄少少嘅畫毛帽嚇，咁變咗咧就可以咧，咁就喺室內或者一出室外咧，都可以抵受得少少嘅嚇。咁呢一個咧就仲有個好處咧，佢就係可以包住你個面部啊咁樣，咁同埋個鼻遮住個鼻，咁變咗咧就唔會吸到啲冷空氣。但係有個弊處咧就係話，因為咧一熱一冷，咁你噴出嗰啲氣體咧就好容易凝咗係濕嘅。咁所以咧我就盡量咧就唔包住個鼻嘅嚇。咁呢個咧就另外咧亦都可以咧就喺裏邊咧就加個口罩嚇。咁呢個口罩咧變咗你濕咗可以抌咗佢換咗佢，咁亦都係方便咗我哋唔使日日去洗呢個面罩。咁另外咧就係話頸巾如果戴呢頂帽嘅話咧，可以
圍又得，唔圍都得。如果圍咗咧，就比較仲暖啲嚇，同埋因為你未必嗰條頸係嗰啲外褸咧有冇嘅，咁樣會圍封翻咧，就保暖得多啲。而家講到個身體啦，個身體咧就盡量咧就係唔好穿得打底嗰啲羊毛底衫啊咁樣，因為咧入到室內咧就會好熱嘅嚇，咁所以咧我經驗咧就話穿着方法咧就着一件打底嘅 T 恤，咁就盡可能咧就係100% cotton 啦，即係棉啦，咁因為佢可以吸汗。咁跟住咧就套一件畫毛啦嚇，咁樣咧就係喺室內咧就基本上咧都可以穿着噶啦嚇，咁樣因為畫毛咧有少少會透風嘅，咁所以咧如果太熱嘅話咧，佢都可以咧就散少少熱嚇。咁之後咧，我如果出去咧，我就會如果係太凍嘅話咧，我就會穿一件薄嘅羽絨上面，類似咁樣啦。咁呢個羽絨咧有個好處嘅，佢可以上下拉，咁變咗咧就你坐嗰陣時咧都唔會太過箍身啦嚇。咁如果我出去嗰陣時咧，如果出戶外咧，我就通常咧就着件羽絨。咁我都俾大家睇睇呢件羽絨啦。呢件羽絨咧係雙面嘅咁都比較係厚身咁係短身嘅。因為短身咧有個好處，就變咗咧你坐車咧就會方便啲，尤其是打車嗰陣時咧，上嗰啲的士啊咁樣計程車啊，咁變咗咧就出入方便啲咁我就咁樣穿着㗎啦咁呢度大概咧就4件衫㗎啦。咁呢4件衫嘅話咧，就一般咧10幾度咧，零下10幾度都可以咧預防得到㗎啦另外咧，如果咧呢件咧就唔係好跣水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佢有大風雪嘅話咧，我尤其是去冰雪大世界嗰陣時，或者係雪鄉咧，我就會套多一件呢啲 Cortex， 就咁樣穿着。咁樣咧就會跣水，同埋咧擋風嘅。咁所以咧，我最多喺哈爾濱穿得最多咧就係咁樣着法，係5件衫，就唔需要話着到成6、7件，或者係用羊毛衫打底啊，或者 Heattech 啊之類咁呢個咧就係我個人嘅經驗。而家就講到咧嗰個褲啦，正話講完上衫，咁褲咧我就喺哈爾濱咧幾日我都係咁樣着法。呢條咧就滑雪褲嚟嘅，咁就比較係闊身少少，因為咧佢預算咧人哋滑雪嗰陣時咧着埋嗰對雪靴咁另外咧佢仲有一個防止啲雪咧褪入嗰對鞋嗰度嘅咁佢裏邊有個內套嘅咁呢度咧就扣住嗰對鞋咁變相嚟講咧，啲雪咧就唔會攝入去，或者你踩落啲雪地嗰陣時咧，唔會攝啲雪入去嘅咁咧呢個就係外啦，佢就會跣水，但係佢就唔係好厚，但係咧佢係擋風、擋雪、擋雨嘅咁變咗咧，我就裏邊咧就穿一件咧呢啲褲啦咁大家睇得到，咁佢就唔係好厚，但係咧佢都係有少少保暖作用嘅咁大家可以作個參考啦咁就係咁樣嘅，膝頭哥佢就會厚咗少少咁大家亦都可以去到哈爾濱咧，有啲棉褲啊，有啲羊毛褲咧，嗰啲就好厚嘅咁其實根據我經驗咧，就着呢一個內膽，跟住加埋呢個雪褲咧，就已經足夠㗎啦。因為咧我零下20幾度我都唔覺得係凍
咁最緊要咧就係話加埋你嗰對鞋同埋啲襪。咁我而家咧就跟住介紹咧就係着周邊鞋啦。另外我就補充咧，就喺深水埗咧係有啲雪褲嘅賣嘅。咁佢呢一個褲咧就有好處嘅，佢就會比較係纖瘦啲嘅，着咗一啲人咧係纖瘦嘅嚇。你見得到咧，佢又係擋風擋雨嘅。佢有個好處咧，佢裏邊有個內膽嘅，自帶內膽嚇，咁啊套咗落去，咁佢就呢度咧係有拉鏈嘅，咁就穿翻落條褲嗰度，咁就一着嗰陣時咧就成當一條褲嚇，除嗰陣時亦都係，但係佢啲碼數咧就偏少嘅，咁大家如果去揀嗰陣時咧，最好要自己試穿過嚇。咁佢話咧就係有羽絨喺裏邊嘅，咁但係咧就係話其實都可以足夠抵到係零下20幾度嚇，咁就都要，但係咧就要裏邊咧穿個內膽啦嚇，咁再加呢條褲加埋呢個內膽咧，亦都可以頂得順咧零下20幾度嘅低溫。